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開箱嘅係 iPhone 線，就係 Momax 嘅 Elite Link USB Type C 去 iPhone 嘅插頭線。咁基本上support PD 3.0 啦，同埋係嗰啲強化尼龍線嘅。咁大家都可以見到，咁有嗰啲 PD 嘅火牛咧都插到㗎啦。個線就話好快啲啦，充電。咁可以睇到入邊説明咧，都應該佢哋做過嗰個 band test 㗎啦，即係咬嚟咬去將條線嗰度。咁唔多講，直接開箱。咁入邊有一個，呢個係咩咧？呢度係有講嘅，係 magnetic kickstand， 就俾你個 iPhone 咧擺住喺度睇戲啊，咁方便。咁我買咗2米嘅線。咁大家都可以望到啦，咁樣係咁咬佢，都冇問題嘅。呢度都一樣。咁咧好實淨嘅，就唔似 iPhone 俾嗰條咧，就拉一拉，你感覺好似扯斷佢咁。咁另外一個所謂嘅 kickstand 咧，咁呢度都有啲磁力嘅，前邊。supposedly 咧，可以咬嘅，咬到好似頭先嗰幅相咁。如果冇用嘅時候就吸返埋去，所以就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。咁可以 support 到 PD 嘅，應該插電都快，都係有快充嘅。不過你都知 iPhone 嘅快充係始終比 QC 嗰啲係慢啲㗎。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啦。鍾意嘅朋友可以 subscribe 同埋 like 啦，同埋俾 comment 啦。咁多謝大家嘅支持啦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